個感覺。咁其實因為當時咧，其實有好多歌手朋友在場啦，即係 Jenny 啊。我都有喊㗎，你見唔見到啊？我見唔到啊！如果你蒙咗啊！蒙咗，睇唔到啊！你又唔話翻俾我知㗎？我之後又話俾你聽，不過我見報紙上面就係寫 APA 咁，我費事出聲啦。我希望係寫你啦。係咩？而家補翻啦。咁有冇啲阿坤哥其實而家諗翻轉頭嗰晚，哎呀一時唔記得咗要多謝嘅人咧？其實唱片公司嘅同事啦，好多譬如有老闆啊、大薛生啊，或者等等一啲公司嘅同事，仲有愛回家啲劇組啦。因為即係拍劇，專業都拍過啦。咁拍劇係嗰個期係好難度到㗎嘛。係。咁所以咧，但係大家都俾我放出去咧，即係去做啲錄音啊、宣傳嘅工作。所以咧，我都好多謝佢哋，我唔記得咗講啊。唔緊要，都係 Jenny 啊！多謝你啊！多謝你。佢同阿秋生哥一樣，因為見到所以多謝，都冇乜原因。心入邊有佢，所以我揾咗好耐先揾到出嚟。好大壓力喎呢下。Jenny 咧，Jenny 有冇啲咩感受咧？其實我有冇啲咩？我諗我都係多謝咗漏咗一啲幕後嘅一班功臣啦，同埋因為我淨係掛住多謝投票嘅觀眾，但係我唔記得咗多謝我自己嘅 fans， 多謝你哋咁樣咯。所以其實有好多人都係可能講下嗰一瞬間咧，好多感覺衝入嚟嘅，就會唔知道應該講邊樣先咁樣。唔緊要。嗱，講到難忘咧，除咗嗰晚啦，對於大家嚟講都好難忘之外啦，平安夜應該都有唔少難忘嘅經歷嘅喎。兩位有冇啲難忘嘅平安夜可以分享一下咧 ？Jenny 咧應該好多喎，你講嚟聽下。我好難忘嗰個平安夜未發生嘅，未發生。咁你心目中一個難忘嘅平安夜應該係點？梗係同坤哥一齊過啦。而家咪過緊咯，今日平安夜咯，度過就算。所以冇啊，平安夜就過唔到啦，平安晏晝就可以過啦。平安晏晝 ，OK。坤哥咧，坤哥有冇過過一個難忘嘅平安夜咧？都未有，未有一個好難忘。會唔會就係嚟緊呢個咧？我希望係啦。自己望咗。今日好奇怪，嗰啲視線係不斷嗰度一路望過嚟，跟住我又望翻過去，就係咁望嚟講去。好忙啊！係好啦，全部都唔講，我哋講下杯原子啦，不如咁樣好啊？係啦，嗱，杯原子嘅熱潮咧。